啱有個朋友話阿茲海默症嗰啲咧就係呢個啦，啲股票啊、律師啊嗰啲咁樣就用腦多啊，咁用腦多其實好攰嘅。飲嘅油我係最好嘅，仲有你如果小朋友有呢啲專注力問題啊。嗰啲咧有陣時坐唔定啊，做功課硬係喐嚟喐去，可能就係因為都係又同呢個有關係。所以你話小朋友咧想佢聰明啲咧，都係呢支。呢一日正常你要食25到30 ml， 支咧係我哋第一支做呢啲飲嘅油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就有合作一啲營養師咧，佢咧就係做 clinic 嗰啲嚟嘅，佢咧就係喺中環嘅。咁佢嗰啲客咧好多即係嗰啲股票啊、律師啊嗰啲咁樣，就用腦多啊。咁用腦多其實好攰嘅，即係你唔好以為佢冇搬嘢就唔攰，其實用腦多都攰嘅。做會計嗰啲用腦多都好攰。咁我哋個腦成60% 都係脂肪酸嚟噶嘛，脂肪。咁所以咧。點解佢知道我哋啲油咧？咁佢話：你唔好，我唔使煮嘅。總之你俾支最飲嘅油，我係最好嘅。啱有個朋友話阿茲海默症嗰啲咧就係呢個啦。阿茲海默症啦，柏金遜啦，係啦。因為其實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如果你話嗰個老人痴呆嗰個，其實咧就係你個腦海馬體啊，縮即係縮細咗啊，係啊，咁啊收縮咗啊咁樣。咁嗱，我哋唔敢講話可以幫你逆轉，但係起碼幫你唔好再咁跌落嚟，就係咁解啦。呢個再嚟咧，仲有你如果小朋友有呢啲專注力問題啊，嗰啲咧有陣時坐唔定啊，做功課硬係喐嚟喐去嗰啲咧，你唔好一定話佢唔聽話咩，可能就係因為都係又同呢個有關係。所以你話小朋友咧想佢聰明啲咧，都係呢支係啦。我哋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哋譬如你小朋友，大家可能你都聽過，小朋友買核桃油俾佢食。點解要補腦啊嘛？係有原因㗎，係啱㗎。呢個係我哋嘅問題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佢哋即係佢哋到時你收貨嗰陣時咧，就係一個紙盒白色嘅，個盒裏邊咧就兩支一樣嘅。如果你一 mix 嘅話，我幾百盒喺度，我點揾俾你啊？我都唔知邊盒擺邊盒，揾唔到㗎。所以只能夠一定係買。佢日本就係教你飲油㗎嘛，每日10 ml。點解會係咁咧？就因為你飲個油咧，好啦，醫生講嘅。就優化嗰個皮膚代謝，咁嗱呢個佢就講，因為講皮膚啊嘛，但係跟住啱啱大家記唔記得啊？你睇下嗱，細胞啊，呢個細胞，你想唔想你個細胞膜係軟定係想硬啊？硬嘅咧就會爆血管中風啦，嗱軟嘅就咁啦，好啦，跟住你睇下嗱血管，你睇下佢點解話可以抗老啊、年輕化嘅原因，跟住呢條友咧，呢條友點解咁沙坡？呢條友啊，係啊，呢條友點解咁沙坡咧？嗱，即係你睇。我有人照噶，我係啦，有人照噶，嗱，邊度嚟噶？有人照啊！你睇嗱，所以點解你睇嗱，冇喐過噶，冇做過任何嘢啊，我又冇保養冇成，但係我啲皮膚真係掂噶。